Hello，大家好。今日咧呢段片咧係延續翻上一次我哋講章別筆試模擬系統嘅報咗名啦，或者參與咗之後咧，點樣去繼續應用個系統嘅。咁啊，事不宜遲，我哋睇片。好啦，上一次我哋講到咧，已經係報咗挑戰賽啦，即係已經買咗我哋嘅模擬筆試系統啦。好啦，咁今一集咧就要去講點樣去正式開始用個筆試系統啦。咁入到嚟我哋筆試系統嘅界面啦，咁見到咧已經係入到嚟，已經係開通咗啦。咁然之後咧，譬如我假設我係銀章嘅，咁咪撳正常考試啦。好啦，咁呢個減分題號咧，個題目嘅數量啦。咁咧其實銀章係 set 咗40題嘅，咁知50題係夠嘅，咁我哋40、50都冇所謂嘅，撳落去，假設40啦。好啦，我哋開始考試。好，咁啊，然之後入翻自己個名啦。好啦，咁然之後入考試日期啦，咁啊開始考試。好啦，咁入到嚟咧就已經係咧成功進入咗考試嘅版面噶啦。咁譬如啦，如果唔中意白色底嘅，可以撳呢個太陽啦，咁啊變成呢個黑白色底咁啊容易睇。好啦，咁然之後咧，假設啦，我哋做一次係點樣做啦？假設一路做啦，咁啊答咗之後就撳下一題啦。咁啊，我喺度做啲少少嘅 demo 啦。好啦，咁假設好，我哋答咗10題先。好啦，咁然之後咧，假設我其他唔答住啦，咁我哋就一路下一題啦。假設我好快地當做晒啦。好啦，咁啊提交啦，去到最後提交。嗱，我答11題啦。好啦，假設提交。好啦，有29題未做啦。好 ，OK， 咁啊提交緊呢個考試啦。好啦，咁見到咧，佢咧就已經係出咗個結果噶啦。好，咁然之後咧，嗱點樣去睇翻自己嘅答錯咗嘅部分咧？嗱，答題詳情。咁撳落嚟呢度咧，就可以睇翻咧自己答咗譬如答咗11題啦，答啱同埋答錯嘅部分咧都會有顯示嘅啦，亦都有解釋問到底喺個手冊嘅邊一頁咧可以揾翻個答案嘅，即係去溫習翻嘅。係啦，咁亦都有個溫習嘅建議啦。係啦，我哋有將章別手冊去分類晒，咁啊屬於邊一個範疇，咁我哋就已經係可以幫助同學仔咧去最快追蹤翻到底邊個部分咧係需要溫嘅。係啦，咁希望幫到大家可以試用下先。希望咧今次章別筆試模擬系統呢個功能幫到大家去準備考試啦。咁另外咧就係大家如果有任何嘅障礙啦，或者係任何嘅想法需要去用到嘅話咧，可以聯絡我哋，咁我哋一齊研究下點樣可以去開發多啲嘅功能，去幫助我哋嘅兵壇發展嘅。多謝大家。